呢題係典型嘅死活同手筋題，你話應該點行呢？黑一打之後，咩手段都冇晒啦。黑3、5只不過係官子啫，因為一開始打就冇晒餘味。黑直接喺一位靠，亦都唔得。俾白2打之後，黑3即使撲入嚟，白4之後 A 同 B 兩點必得其一，所以白棋生。黑1、白2限制眼位之後，再黑3靠，係殺食嘅一手，正係我哋平時所講嘅2-1路急鎖。但係喺呢度仲有啲巧妙，等我哋睇一下白棋之後嘅形狀。黑5撲產生咗一個典型嘅破眼手筋。講多句，若然黑3嗰時白喺4位擴大眼位，黑5挖入成為曲3，仲係死棋喎。多謝點讚同埋分享，仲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留低你哋嘅題目，我哋一齊探討下。